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解憂甜品店。咁今日店長咧佢就唔得閒，咁佢就交低咗吩咐我廚房雜工咧嚟同大家介紹今次嘅甜品紅豆綠茶芝心蛋糕。好，咁我哋睇下個材料先啦。嗱，首先講下綠茶蛋糕部分，咁蛋咧就4隻，砂糖就50克，低筋麵粉80克，菜油35克，鮮奶50克，綠茶粉11克。咁紅豆芝心部分咧，淡忌廉就100克啦，砂糖20克，忌廉芝士30克，同埋熟紅豆80克嘅。咁喺我呢條影片下邊嘅描述欄上面咧，都寫低咗呢個食譜噶啦，大家可以 capture 低之後跟住去做都得。好啦，咁另外有樣非常之重要嘅咧，就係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麻煩你撳 like 啦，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同埋訂閱。好，嗱，我哋而家首先做咗呢個綠茶蛋糕部分先，拎50克鮮奶出嚟，溝11克綠茶粉落去。呢度唔好一次過將啲綠茶粉全部溝晒落去，最好就分幾次，因為綠茶其實係較為難溶嘅。好啦，咁綠茶喺度撈勻咗啦。咁為咗令佢更加幼滑咧，我哋過一過篩先啦。咁啊，盡量可以將啲粗嘅雜質咧隔開咗。OK， 咁就完成咗，即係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咁跟住咧就可以倒4隻蛋白出嚟。咁我哋開始打發佢啦。咁最初由慢速開始打起，見到起粗泡啊，之後就慢慢開始快速啦。嗱，見到佢有紋路之後咧，就可以落呢個50克砂糖。咁呢50克咧，我哋分3次落啊。嗱，咁呢度為咗唔阻大家時間咧，都唔重複啦。其餘嗰2次我哋省略咗佢啦。嗱，打完出嚟，見到呢個情況就已經係乾性發泡噶啦。但係咧仲未完喎，我哋再用慢速再將個蛋白再打發1分鐘。呢個步驟咧，主要係因為我哋頭先打發嘅時候咧，可能會產生咗啲大嘅氣泡。咁經過而家再慢速打發之後咧，就可以消除咗佢噶啦。好啦，咁跟住我哋可以加翻啲蛋黃落去啦。咁就唔好一次過倒晒4粒啦，你可以2粒咁樣，咁就慢慢將佢搞到勻長啲。呢度散咗啲，算啦。但係呢個平時店長呢度咧，佢要我重拍嘅，不過今次佢唔知我就算數啦。好，跟住我哋就篩入呢個80克嘅低筋麵粉啦。嗱，喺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將個蛋糊咧反一反佢，咁就等啲粉咧就可以分佈得均勻啲，咁陣間再翻拌嘅時候咧都會容易啲噶啦。OK， 搞掂。好，咁你就開始輕輕手咁樣翻拌啦，將底嘅粉全部撈晒上面。咁呢度咧就唔使執著咧，全部做好晒嘅，翻拌到大概7-8成混和咧已經夠噶啦。因為我哋陣間咧仲會再搞多一次嘅。好，咁就拎個兜出嚟，將頭先我哋整好咗個綠茶同奶嘅混合物倒咗落嚟啦，加翻35克菜。咁呢度就將佢攪勻佢就 OK 噶啦。OK， 你見到佢混合咗就 OK 啦。咁之後咧攞頭先1/3嘅蛋漿咧，嚟同呢個綠茶呢個部分將佢混合。嗱，咁呢度咧就可以粗手少少做嘅，令到佢哋混合好。好，混合完之後咧，我就倒翻落去蛋糊裏邊，之後再翻拌一次，令到佢哋完全混合為止。咁如果頭先蛋糊個部分嚟做好啦，呢個部分都可以做好埋啦。咁你見到佢做出嚟成呢個絲帶狀咁上下咧，就應該 OK 噶啦。好，咁我哋就倒落預先準備好嘅模裏邊啦。嗱，我哋咁樣揈下佢，主要都係整出啲氣泡出嚟。之後再燉下佢啦，燉出咗啲大氣泡之後就可以拎去焗噶啦。咁今次咧，我哋要預熱160度嘅焗爐嘅，咁就焗佢35分鐘。
OK， 咁一個個出嚟，我哋快鏡嗱嗱聲做啦。咁拎開啲紙之後，就可以等佢放涼噶啦。好，放涼咗之後咧，我哋攞把刀出嚟，小心啲喺個蛋糕度咧界一個長方形嘅坑。嗱，唔係界到落底㗎，大家要就翻嗰個高度嚟落刀啊。咁你大概都係預7成深左右好，同埋兩條邊咧就唔好攞得太盡。如果攞得太盡咧，個蛋糕裏邊會受唔住壓力變形嘅。咁做好咗之後咧，就可以備用啦。好啦，咁跟住而家做紅豆忌廉部分啦。首先倒100g 嘅淡忌廉出嚟，咁又係由低速至高速咁打發佢啦。打到咁上下咧，就可以落啲20克嘅砂糖落去，咁就繼續打發。OK， 唔使打發到太停嘅。好，跟住我哋可以落一個忌廉芝士30克到。好啦，最後就係落一啲熟嘅紅豆啦，我哋落80克，跟住照樣咁樣攪拌佢，順便將啲紅豆打散佢。好啦，見到變色咧，已經差唔多噶啦。好啦，咁而家做好咗之後咧，就將佢滗落去我哋頭先整好咗個蛋糕裏邊啦。嗱，呢度咧我就冚唔晒個蛋糕嘅，但係我覺得收尾覺得咁樣唔係咁靚咧，收尾再拍片嗰個咧，我就係鋪晒上面嘅。好啦，做晒之後，我哋就雪佢3個鐘啦。嗱，雪完3個鐘之後，咁就完成啦。咁今次呢個係咪好簡單咧？好啦，咁今次節目嚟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講過啦，拜拜。